阿媽又整咩好嘢食啊？今日整個烤肉食下，日日都打邊爐，食下新鮮嘅。你識整啊？學下噶啦，樣樣都要。哎喲，幾18樣嘢喎，豐富嘅烤肉店啊！係啊，樣樣都有啊！你睇下我哋係咪好豐富咧？咁你而家搞緊咩啊？嗱，牛肉煮芫茜啊！咦，同烤肉店一樣啊，咁專業嘅？係啊，去食過嚟啊嘛。而家同啲雞翼已熱味，先放啲蒜落去先，放啲胡椒，想佢唔燶咧就唔好放豉油，放燒烤汁，放啲鹽，放少少燒酒落去添，撈勻佢熱20分鐘就可以烤噶啦。好嘅。食烤肉咧，我哋都少唔得呢啲蘸料。今日我哋準備咗2種，有辣有唔辣嘅，人均選擇。哎喲，考慮得咁周全嘅。係啊，咁有啲唔食得辣嘅嘛。啊，唔單止有辣同埋唔辣嘅，仲有分乾色嘅啦。咁專業㗎？係啊，呢個咪就係韓式口味啊？係啊。誒，帶你出去食過一次，你翻嚟先得整俾我哋食啦。準備好晒啦，就嚟開始啦。哎呀媽，你個新嘢嚟㗎喎，電磁爐啊？電陶爐啊，顏值咁高嘅？係啊，可以當電磁爐用，亦可以而家烤肉，亦可以圍爐煮茶。喂，顏值又高啊，咁靚嘅。我呢個係陶瓷嚟嘅，烤肉呢又唔黐嘅，而且不鏽鋼煲都可以放上去打邊爐嘅。哇，即係同電磁爐差唔多喎。係啊，嗱呢個呢就控制時間，呢個呢就控制火嘅大細啦。係喎，好方便啊。係啊，而家一爐多用，嚇好簡單嗱，撳一下就開始。最大係2200嘅，啊，你可以根據你自己調，你中意細啲就得嗱。哦，可以領啊，係啊，嗱，咁好方便啊。最細係200噶啦。係，好方便啊。呢個陶瓷板熱咗之後，我哋先烤呢個五花肉，因為呢個呢比較難熟噶。嗱，放少少油，跟住放牛肉粒，啲蝦呢咁樣嗱，整開佢，咁樣擺住佢又快速又靚啊。係啊，邊邊啊放啲魷魚圈，容量都好大喎。係啊，一陣自己想食咩呢，隨意再放。啲蝦到啦，嚟，好。叫你食下啦嗱，分開你食。新年點解醬咁嘅？你牛肉粒整塊芝士片上去先。咁先進嘅食法啊！快啲試！個新哇，呢個靚啊，呢個。試下先好靚啊！染啲乾嘅醬，再嚟一啲濕嘅醬。係啦，你啊，哇，咁靚嘅！又香又軟又好味啊！但係而家唔使抹噶啦，直接可以上第2批，上雞翼先。再嚟一個牛肉爆芫茜。靚嘢靚嘢靚嘢啊！係食肉獸啊，個個食肉獸啊。哇，好得食啊呢盤嘢！嗱，啲牛肉得啦吓，焗時分啲先。開始分食啊！扯啦呢個牛肉包芫茜啊，醬都唔使點啊！得幾食？好正啊！五花肉配個生菜冇咁鬧。首先沾啲醬，就沾埋辣粉，然後包菜加啲泡菜，韓式味道喎。然後包住佢一啖。醬，食咗5支碌味啊！醬啊！想全味嘅話咧，就攞啲紙巾咁樣抹一抹就搞掂噶啦。係喎，一啲都唔黐底㗎。出邊嗰啲啊要換紙係咪啊？呢啲唔使幾乾喎。淨啦。係啊，新嘅一樣啊！加啲油落去，幫佢掃平。呢一批全批薯仔上。薯仔片得咯喎，好似薯片咁啊，烤得好靚啊！外脆裏嫩喎。